好啦，今次咧就示範一下咧，示範啲咩咧？就係咧呢個叫做 Real-time Class-wise Vehicle Counting and Checking。咁啊，換句話說咧，即係咧喺個道路上面咧，就畫一條線啦，然之後咧數佢嗰啲經過嗰啲車。咁我哋睇一睇咧，就個原始檔咧就係咁樣啊，用翻上一次嗰段片啦。咁啊呢度就係 in 啦，右邊咧就係 out。咁佢個 output 咧就係咁樣嘅。嗱，上面咧就有 in 咧就係左邊啦，out 咧就係右邊啦。咁好啦，咁咧就我就會俾一段 command 嗰個AI agent 啦。呢個 AI agent 咧就係 OpenCode。咁咧就叫佢幫我整個 app 出嚟，就係 real-time object counting and checking using Ultralytics YOLO 26 and PyTorch。咁咧呢度咧呢幾行咧只不過係 references 咁樣俾佢嘅啫。咁咧我咧用咧就係用 YOLO 26嘅。好啦，咁啊而家示範一次。嗱，我咧就要佢嗰個，我要俾個 parameter 佢，因為我唔想用嗰個 mini 嗰個。好啦，睇睇佢温出嚟嗰個咧係比 real time 咧有少少慢嘅。係啦，佢唔係 real time 咯。咁上面咧見到咧佢就會即係測試一下佢係咪私家車啦，佢係咪貨車啦，亦都有一個 class 咧就係電單車嘅。咁咧經過呢條線咧就會 count 佢啦，係啦。咁咧最好咧就係嗰段影片咧就係嗰個 camera 咧嗰個攝影機咧係要固定嘅。咁如果你用人手去到影佢咧，咁就唔係好準。咁啊如果喺道路監察裏面咧，真係要用實時嘅話咧，咁嗰個軟件同硬件咧都要投資多啲，因為而家我嗰個用嗰個顯示卡咧，只不過係 RTX 2060嘅，咁係幾年前買嘅。咁啊，如果係要做到實時嘅話咧，做到實時嘅道路監察咧，咁啊可能要去到即係而家嚟講啊，而家係2026年6月22日，咁就可能要5080啊、5090啊，咁嗰啲咯。咁同埋咧嗰個有個代價咧，就係咧要用實時咧，就嗰個 YOLO 嗰個 model 咧就唔可以太高，唔可以太大啊。我而家用 N 啫嘛，N 即係代表 nano。咁如果用 X 咧就比較大啲嗰啲咧，或者L 啊 large 嗰啲咧就佢可能咧就再慢啲啦。咁同埋嗰個影片咧就如果要 real time 嘅話咧，嗰個影片個解像度咧 resolution 咧就要調校一下，調校到啱啱好咧，佢係實時嘅，咁就得啦。如果佢有少少慢嘅話咧，嗰個解像度要降低咯，係啦。咁正常咧個速度咧應該係咁快嘅。頭先你嗰個咧係如果做實時嘅話咧就慢得滯啦。好啦，今次個示範咧到呢度。